歡迎大家翻嚟澳門癲台 EP 888集啊！我哋今集咧又嚟講下一啲網上面嘅文章啊。咁個主題咧就係大家有冇屌過嗰啲做愛會撥字嘅小月咧？聽個標題知今集勁嘢啦，係咪？真係啊，有冇撥字我就諗起呢個龍禁威入邊阿張達明嗰啲啊？唔知有冇觀眾聽明咧？算應該都冇。我都唔明添吓，我唔記得咗啦。咁算啦。好啦，因為佢文字係撥字，我照讀啫，唔知係即係邊一種聲啊？可能係就有啲吸住嘅聲音啊，可能係啊，或者水聲嘅拍打出嚟嘅聲音係啊，唔知係咪即係佢就代表係咪啊？有冇屌過好多水嘅咁樣啊？要睇篇文章先知佢到底啊問嚟做咩咧吓？不過佢問啦，咁你哋咪答下咯，有冇屌過撥字嘅小月係嘛？啊有啊，你咪講聲有咯 ，OK 吓。咁喺聽之前咧，先嚟邀請大家俾個讚我哋支持下，俾動力我哋 YouTube 聽嘅咧可以訂閱埋我哋，同埋個鐘仔上面即刻通知你啊。Apple Podcast 同埋 Spotify 聽咧俾個5星好評，我哋 B 站聽記得1鍵3連，同埋關注埋我哋 thank you 晒。跟住左下方咧有 IG 平台、微博平台，就喺課大家投稿嗰啲感情煩惱同埋一啲奇趣嘅故事嘅。上面咧有投稿文章啦，下方說明欄咧佢嘅相關連結啦，同埋啲咩都可以留言俾我哋都會睇嘅。係啦嘛，好多謝 YouTube 同 B 站啊，同我哋點讚聽眾啦。咁多謝 YouTube 同我哋超級感謝同 B 站啊，同我哋充電嘅朋友啊。我哋 Patreon 同愛發電開咗號啊，大家想直接支持我哋，撳入去訂閱下，咁當係每個月請我哋飲杯咖啡奶茶，多謝你哋。係啦 ，thank you 晒支持啊，同埋宣傳一下有需要嘅私人一對一感情諮詢咧，都有小紅書搜嗰度相關嘅資訊嘅，或者喺 Q 群都可以揾到我啦。OK，咁啊，即係嚟講啦嚇，咁啊呢位事主咧就話啦，之前咧就識咗一任女朋友啦，咁啊叫佢 A 啦，咁啊以前咧就喺呢個南美洲生活過幾年嘅佢，咁啊可能咧南美洲嘅食物就特別營養啦，氣候特別滋潤啦，咁啊 A 咧雖然咧就冇混血統嘅啊，咁但係咧阿 A 嘅身材咧就真係完美啊，咁啊奶大腰細屁股翹啊，咁啊啱啱認識嘅時候咧就知道咧佢喺南美洲嘅時候咧就交往過一個嘻哈嘅黑人 DJ 男友嚇。黑人嘅係啊，咁啊，但係咧，因為咧佢太正啦嚇，即係佢女朋友太正啦，所以我就唔在意呢啲嘢，女朋友夠索就得啦，係咪？咁啊，直到咧拍咗拖一排咧，準備嚟了啦嚇，正式上場啦嚇，咁啊先至特別緊張啦嚇，咁啊擔心咧會唔會好似啲網民所講嚇？即係會唔會鬆晒啊？或者感覺差距太大啊？Once go back, never go back 啊！咁啊，結果咧咁嗰一晚咧，咁我哋就一番熱吻啦。咁我從呢個嘴唇條脷、頸耳朵一路咧就向下貪婪咁樣舔吻，係嘛？解開呢個內衣，親吻嗰個好大嘅傷風啦嚇，咁啊條脷咧靈巧咁樣喺個乳頭周圍兜圈嚇，咁啊感受佢嘅呼吸咧越嚟越沉重，咁啊漸漸開始咧就輕聲咁樣嬌喘啦，咁啊輕輕咁樣咬一下佢嗰邊之後咧再用力啜咁啊隻手咧就往下摸啦，咁啊 A 咧一早已經濕晒啦，咁我正想咧將個頭繼續往落去下面。就好好品嘗一下 A 嘅時候咧，俾佢阻止咗喎。咁A 就話喺佢個耳仔邊度喘住氣咁話，好想要你入嚟啊！咁呢個時候咧，哇，我已經硬到都閃啦咁馬上光速大吐即刻用呢個傳教士體位插入啦。咁感覺佢裏邊咧又濕又暖，而且好緊咁A 喺度喺我耳邊吟叫啦，就話好粗啊，你好硬啊！咁我就好自豪啦，自己嘅 size，即係都同黑人拍得上喎，睇嚟咁當下咧就一邊讚嘆啦咁一邊咧慶幸網絡上面講嗰啲咩俾黑人用過都會鬆嘅，都係假嘅呢啲嘢。咁聽住佢咧越叫越大聲，咁我都越插越大力，越插越快。
突然咧開始有一陣聲音，咁啊配合住我嘅動作，用力咁樣撞擊A 嘅豐滿嘅臀部啦，咁就啪啪啪啪，不接不接，啪啪啪啪，不接不接，咁我越插越快，越撞越大力，噗字嘅聲音咧就開始改變，啪啪啪啪，噗字噗字，咔吱噗字咔吱，Yo check it out， 我諗修辭可以配呢段，屌你老味，乜撚嘢？咁佢即係喺度喐緊啊嘛，佢說唱緊啊嘛。咁咪嗰個 beatbox 嚟嘅，我唔識 beatbox 嘅，所以就噗字噗字跟住 Yo check it out。跟住咧，啲噗字聲咧，突然間變咗人聲我震驚咁樣睇問下 A 啦，望住 A， 你有冇聽到啊？你有冇聽到頭先 check it out 跟住佢一臉尷尬咁樣望住我咁一言不發啦。我由於實在太過詭異我即刻拔屌拔出嚟先問下佢，喂，頭先咩事到底咁咧，佢先至好唔情願咁話俾我聽，件事係咁嘅。咁佢咧嘅前男友咧，即係嗰位黑人啦，就叫阿 James。咁佢哋仲喺埋一齊嘅時候咧，阿 James 咧就喺佢17歲嘅時候咧，俾毒梟殺死咗。咁咧佢當時咧就心如刀割啦，熱戀中嘅戀人突然間離開呢個世界，導致佢每日都魂不守舍，飯又食唔落，每日都瞓唔好，一瞓覺咧就會見到阿 James 塊面，醒翻仲加難過。咁佢當時咧就喺南美寄養嘅家庭嘅嗰個寄養家庭嗰個有個阿媽咁樣噶嘛即係照顧你嘅，咁睇唔落去啦咁帶咗佢去深山裏邊咧揾一位薩滿。咁薩滿咧就問佢，為咗再見到阿 James 一面，你願意付出幾大嘅代價咁A 咧就話俾薩滿聽，為咗見阿 James 一面我俾埋條命你都得噶於是咧薩滿就同阿 A 講，帶阿 James 嘅骨灰翻嚟見我咁咧你就可以同阿 James 咧重逢啦仲話咩？邊個講呢句？應該係咩長話短說，就話咧有啲類似咧招魂落觀音嗰啲咁樣附身術啦咁之類嘅嘢。咁薩滿咧就將阿 James 嘅靈魂咧就招咗翻嚟，咁俾佢咧咁我女朋友講係啦，薩滿將阿 James 嘅靈魂咧招咗翻嚟，就等佢住喺我子宮入邊。乜撚嘢？咁講完咧，咁A 咧女朋友咧就好嬌羞咁樣擘開雙腿，跟住用雙手咧將個陰唇掹開俾我仔細觀察。咁我當下咧只係覺得A 整鬼我咩？乜鬼嘢成件事咧太撚離譜啦我覺得離譜，子宮有個人喺度，係咯，好似咁即係同嗰個咩死亡擱淺嗰個 BB 一樣嘅啫。小島秀夫聽到呢度就好撚唔開心啦。咁一定唔開心噶啦，可能啲粉絲都唔開心。咁繼續講翻呢件事先咁覺得喂太過離譜啦呢件事係嘛，擘大雙腿叫我去睇，但係話時話A 嘅姿勢實在太誘人啦，我都係忍唔住，烏低個頭，過去睇睇佢粉紅色嘅小穴啦，係咪？咁唔知道咧係咪錯覺咁喺陰道嘅最深處咧，仿佛好似真係有一對小小嘅眼睛喺度回望我。哇，好恐怖！咁我見到咁樣奇怪，咁我試下講一笑啦，講一笑咁對住個陰道講，Hey James，nice to meet you。估唔到咧，陰道裏邊竟然傳嚟細細聲，What's up bro？我震驚到咧，冇嘢好講只能咁擘大對眼望住阿 A。咁阿 A 咧就翻咗白眼一臉就係話，一早同你講咗啦咁我就靠喺阿 A 嘅小穴旁邊咧，就同阿 James 傾咗一下偈。咁知道咧，如果佢仲在生嘅話咧，實際年齡已經26歲噶啦。咁佢咧係知道自己已經死咗噶啦，但係咧就困咗喺 A 嘅子宮裏邊，
咩嘢都做唔到，亦都接觸唔到外面嘅世界。咁佢話俾我聽咧，即係聽到啪啪啪嘅節奏咧，忍唔住啊，想要 freestyle 一段，希望我唔好介意。有冇 freestyle？ 有啊。我屌！咁啊，同時咧，佢就話啊，佢唔介意我同阿 A 嘅關係，因為咧佢已經接受自己已經死去嘅事實噶啦。咁同佢傾完嘅時候咧，頓時間覺得佢有啲可憐啊！求生不得，求死不能，咁啊成日都喺呢個暗不見天嘅子宮入邊啊，所以冇嘢做嘅時候咧，咁我都會咧將個 AirPod 咧放一隻落去阿 A 嘅小月入邊，分享下最新嘅嘻哈音樂俾阿 James 聽，順便問下佢感想。咁雖然咧阿 A 就唔係好中意我塞個 AirPods 入去佢個，唔係 AirPods 係 AirPod 吓，冇 S 嘅，因為得一隻嘅啫啊，咁啊唔係好中意塞入去啦。但係咧，我覺得咧呢個行為咧令我啊同阿 James 嘅感情越嚟越好啦啊！咁後來咧，我同阿 A 做愛嘅時候咧，都會故意撞到好大聲，製造啲啪啪啪嘅節奏啊！咁啊，令到阿 James 咧可以喺子宮入邊跟住呢個節拍去創作音樂啊！撥節級、撥節級、撥節嘅 beatbox 聲咧，就係總係伴隨住我哋每次做愛嘅。咁但係咧好景不常啦。咁啊，由於我嘅不成熟同埋相處嘅摩擦，最後我同阿 A 都係分咗手。咁我後來咧就成日都喺度諗啦，唔知阿 A 有冇識其他男朋友咧？好懷念同阿 A 做愛嘅時光，阿 A 嘅身材同埋緊實嘅小穴，同埋咧做愛時候撥節撥節嘅聲音。唔知道阿 A 之後嘅男朋友同阿 James 相處得又點咧？有時候咧聽呢個 Spotify 嘅時候咧，都會諗起同阿 James 一齊聽音樂嘅時光就諗唔知道阿 James 中唔中意最近嘅流行音樂咧？每個撥節撥節嘅小穴，或者裏面都藏咗一個中意嘻哈嘅靈魂。讀完啦。我聽佢反轉得好快喎。開頭我以為嗰啲恐怖即係故事嚟噶嘛，即係跟住聽下佢做愛唱歌，我以為係即係條女上咗身，佢中意一路做愛一路唱歌咁，即係咁會唔會好似聽咗張學友咁，譬如每天愛你多一些咁樣吓，咁不每天做愛多一些咁樣，即係可能即係一路唱住歌一路做愛，咁原來唔係嘅，跟住發覺原來係恐怖，但係恐怖都係有即係有殺門咁，但係又唔係，幾溫馨喎。佢每次分享互相分享音樂咁樣喎，係嘛？反轉得好快，佢個親身經歷係嘛？即係我用理性啲去睇係咯，點解我呢啲又可以用理性去睇咧吓？不過都照睇住先吓，即係阿 James 即係佢有聽覺啦。唔知佢有冇視覺咧？好似有少少嘅眼睛係嘛？有視覺、聽覺唔知有冇嗅覺咧嚇？咁可能冇嗅覺啦。如果唔係，我驚佢頂唔順係嘛？即係長期喺入邊咁樣。好臭嘅。係啦，咁啊即係仲有咩覺啊？觸覺唔知有冇咧嚇？即係阿事主係咁頂，會唔會頂到阿 James 個頭咧嚇？但係可能佢都冇頭嘅嚇。咁所以即係如果阿事主如果內射又會發生咩事咧？哎呀，真係即係點講啊？內射係咪即係嗰個黑色溝白色？咁可能會變灰色啦嚇，咁樣。我度講緊啲咩咧？或者請佢飲嘢咯，飲下啲新鮮嘅。係咯，幫助佢多啲靈感咯，可能係咯，即係我諗都冇幾個創作歌手可以有喺子宮入邊創作音樂嘅呢啲咁嘅靈感啊，係咪先？佢一定係可以，有冇考慮幫佢出唱片？係咪？即係好難簽名喎，如果係至於我覺得係比較難錄音咯，即係可能個咪要放入去。啱啱我聽，哇！咁佢每次分享個 AirPods。咁佢個女朋友咪要 M 字腿擘開嗰度，跟住嚟懟入嚟啊！係啊，唔係懟碌鳩啊，懟個 AirPods 啊！咩啊？你想懟埋個 Max 入嚟 AirPod Max 入嚟唔好啦，真唔落。但係而家啲 AirPods 係防水噶嘛，係嘛？好似係應該有防水，但唔知防唔防撞咧。
哦，咁你應該唔會一路聽歌一路撞嘅，係嘛？即係呢個我諗，費事點講？應該係防水，我記得啲係俾人做運動用嘅嚇，但係唔知防即係防潑啫，唔知防浸咧嚇。即係雖然呢個唔知研究得咁深入做乜嘢嚇，但係都研究下啦，係咪咁啊？即係阿 James 係同埋我想知道，如果阿 James 即係如果佢女朋友嚟 M 會發生咩事啊？哇！應該紅晒塊面，好嬲咯，點解？唔知會唔會影響阿 James 嘅心情啊？即係我今日心情好火爆，好火紅咁啊！即係佢 AirPods 應該唔係好難塞嘅啫，應該好似塞啲衛生棉咁樣啊！即係習慣咗就得啦，即係塞個跳蛋咁樣咯，大概係咁啦。我諗係咯，咁啊。係咯，即係每次讀完文章，我都會問下大家有冇相關嘅經歷嘅。但係今日我都唔係好想問，即係都我覺得我問完係廢話咁樣咯嚇。但係如果大家有聽過類似嘅嘢啦，咁啊都可以留言講講嘅，係因為今日實在太過激進啦嚇。咁我哋雖然聽過類似嘅音樂會唔會啊？聽過類似音樂係嘛？咁冇啦，冇分享你哋係咯，又或者會唔會有人話屌係啊？之前我女朋友好撚大聲啊，噗接噗接噗接，我都奇怪噶啦，即係大聲到唔似係正常個小月可以發出嘅聲響啊，懷疑係人聲 beatbox 啊，咪杜比立體回音啊，係啊，好撚立體噶個聲啊，即係我幫佢奶嘅時候，我聽到入邊傳出嚟噶咁樣啊，即係有冇呢啲經歷啊？即係有你可以分享下，你覺得奇怪係嘛？即係呢啲即係聽我哋覺得係作古啊嘛，但係呢個世界無奇不有係嘛？即係呢啲你點知咧係嘛？即係真係住咗個靈魂喺你女朋友個西度啊！你女朋友都唔同你講啦，係咪？呢啲好正常嘅啫嘛，係嘛？一定唔同你講噶，係嘛？你再問佢你個西有冇靈魂啦，佢都話鳩你黐線嘅。咩叫我西有冇靈魂係嘛？即係肯定唔同你講。靈魂就有。OK 啦，好啦，咁啊，今日雖然短短地，應該都夠衝擊大家噶啦吓。咁我哋今集就講到呢度啦，我哋下集再見啦，拜拜。拜。